哋想點樣利用呢段時間啊？不如你問啦。因為其實我同阿媽咧好成日都會攞啲問題出嚟傾㗎啦，講真。我哋係冇乜話咩傾唔到問題，因為最重要點解咧？因為我係傾完之後都解決唔到個問題，所以我都唔介意傾嘅。係啦，我哋冇乜話收埋埋啊嗰啲咁樣冇啊。所以的確屋企係有啲狀況，但係咧大家就都好願意拎出嚟講咯，咁所以好少話收埋。但係反而咧有啲嘢好似講極都未必完全解決到。係啊。媽媽咧，媽媽點睇啊？我點睇？即係盡量溝通啦。同埋盡量咧有時將大事化小事咁咯。咁啊會希望減少啲拗撬咯。係咪屋企都即係聽你咁講嗰陣時都有啲拗撬喺度？係啊，有啲摩擦㗎。係啊，尤其是阿哥，有時佢有情緒好波動嘅，跟住突然之間無線搞一個中年好聲音，佢就為咗嗰個中年好聲音咧，就喺度咧波動咗幾年啦。係啊，佢唔知點解咧，一聽見個好字佢就好反感嘅。咁啊變咗佢收不時咧中年好聲音又話唔睇啦，我出街啦，飯都話我都唔翻嚟食啦。我時講我話我都冇睇啦，你使乜出街啫？我又唔係話沉迷喺嗰啲咁樣嘅音樂啊嗰啲，咁佢話都係唔好啦，我都係唔翻嚟食啦。咁啊〜自從有中年好聲音咧，都一直成日同佢咧即係有啲摩擦咯。咁我話死啦，我都唔知要等到幾時先至咪冇摩擦。我話望咗第一集做完啦，誰不知無線又話要做第二集，又做第三集。咁我話你咪有排嬲，有排氣憤。咁佢話係咁啦，我係唔中意人哋講個好字㗎。咁好似佢話最近佢話聽咗啲電話好嬲，我都要鬧佢。我話你做乜嘢好嬲啊？嗰啲咩電話咪 cut 鬼咗佢，你咪唔好講啫。睇叫佢第一句説話又話你好啊，我一聽到個好字我就嬲啦，我就即刻鬧佢啦咁樣。咁我話你唔好出聲啊！而家好多嗰啲 AI 啊，錄咗你把聲，第二日咧就變咗咧佢要扮係你打俾我。我話如果咁樣嘅話咧，我以後聽到你話係阿梁係阿梁啊，我都即刻 cut 線啦，我唔知信唔信好啦。咁佢就呢輪咧就收斂咗啲咯，佢驚咯，係咯。因為同哥哥就即係最近嗰個即係困擾比較大啲，咁就係因為佢對於個好字咧好敏感。自從中年好聲音呢個節目播出之後，一期啊，咁甚至去到電話有啲人一講你好啦，咁佢亦都會係好有情緒。係啊。因為我又唔係好知道哥哥情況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哥哥係？哥哥咧就一向以嚟咧都有多少即係唔係好似個正常人咁嘅。咁啊初時咧就話佢嘅智力咧同正常人爭咗一兩年，即係嗰個測試。咁啊跟住收尾到90年代咧，可能就發現咗嗰種病叫亞氏保加症。咁所以哥哥收尾咧就證實咗咧係患咗亞氏保加症。亞氏保加症咧就係個人個情緒好波動嘅，佢強迫自己做啲嘢，佢話咗咁就咁嘅。即係改變唔到佢，喺住佢自己諗住
佢唔中意個好字，你點樣話佢，佢都唔會改嘅，係咯。咁有陣時咧話幾多度，好似曾經試過一輪咧，佢話27度我就開冷氣啦，突然之間個溫度跌到26度，佢即刻就閂冷氣啦。咁就跟住佢升翻27度又開冷氣啦。即係好着重嗰啲數字嘅嘢咯。好似佢話咗8點沖涼，如果你8點鐘用緊廁所，佢拍門都要拍到你出嚟為止嘅。所以係比較固執啲。不過而家咧大廈都好啲，冇咁執着。但係唔知點解佢咧，即係最近係個好字，佢就比較執着啲咯。就有多啲情緒咯。係咯。係啦，咁因為可能哥哥就即係佢就因為亞氏保加症啦，所以對於一啲數字或者可能一啲嘢好固執、好執着嘅，未必咁好似我哋常人咁話識得變通啊、改變啊。咁佢就會好執着，甚至咧好多時候帶嚟一啲情緒嘅。係啦，隨住年紀大咗咧，其實佢進步咗嘅，或者好多事情處理得好啲嘅。好啲咯。係啦，咁但係最近就主要係同個好字咧就過唔到去。係啦。一講個好字，佢就係個人好似好燥咁樣咯。係咯。即係會有啲情緒啦，發脾氣啊。咁佢喺屋企佢又唔敢點樣發，佢咪唯有自己避開。一聽到個好字喺度打電腦，打下電腦一講即係中年好聲音啊，賣告白啊，佢即刻咧一支箭走咗入房啊，咁樣閂埋道門，閂埋道門啊咁樣。即係佢又真係做咗好多嘢幫自己避開呢啲情況。不過就好無奈呢樣嘢不停發生。估唔到中年好聲音出完一集又一集。已經有4都似㗎啦，咁好 TVB 都揾佢嚟揾食㗎啦。